今日我哋終於露面啦！今日露面嚟就係玩鬼口水嘅，就係玩呢個鬼口水呢一個。上條片都係拍呢個，就係玩呢個鬼口水。而家嚟玩，係呀，哇，好黐啊！上條片都係好黐手，不過上條片我哋未露面。哇！周圍跑。我攞張紙咁平。唔使。黐手。我已經加咗好多牙膏落去，同埋凡士林落去，同埋水，但係都係一樣黐手。不過淋咗好多，本來硬。我唔敢攞出嚟玩，就係因為佢好黐粒粒。呢個呢係我喺東涌一間文具店買嘅，我唔記得咗咩名啦，所以東涌天主教隔離個學校商場。我唔記得咗，你唔記得啊？我間學校嗰度隔離補習班嗰度，我補習班我。因為出邊真係太嘈啦，所以我閂門鎖門啊！因為我嘅助理走咗，所以我而家係單手玩緊，因為我一隻手攞緊機，所以比較唔熟練啊，仲黐手，嘿嘿嘿。咁今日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